Let's go！早晨啊，各位，休息咗一晚之後，終於滿血復活啦！今日安排咗去睇博物館，呢邊真係又曬又熱啊！所以我哋去飲翻杯咖啡先。Cheers！飲完咖啡就出發去博物館啦。門票係50蚊港幣。博物館唔算大，只有2層，展品都唔算多。試下佢隻鞋先，真係好舒服啊！行咗個零鐘之後，就出發去食午餐啦。食咗個冷盤牛舌同酸奶牛肉，仲有 kebab，真係超好味啊！平靚正。餐廳附近係個公園，出嚟之後忍唔住買咗個冰箱貼，真係好靚。佢仲送咗一個俾我哋啊！途經一間修道院都好靚啊，跟住就去會合我哋今日嘅朋友 Fan Fan， 一齊飲咗杯咖啡，傾咗陣偈，然後再去會合佢嘅朋友 Princess Edward， 同埋去睇 K-pop cafe。 Oh my god， 係 Stray Kids 啊！真係完全估唔到，居然呢度會有 Stray Kids 啊！跟住就去咗 Princess 推介嘅酒吧，嚟翻杯啤酒 Peace， 好正啊！我哋一齊玩 True or Dare， 真係好好玩啊！但係唔好意思，啲片出唔到街。今日就講到呢度先啦，晚安啦各位，聽日見。